香港同內地生活真係好唔同㗎。咁聽我講完之後，保證你話真係估唔到。第一，返工咧假期就冇補班嘅，咁法定假期咧就講放幾日就幾日㗎啦。第二，香港唔使搶學區房㗎，咁租屋都可以就近返學，咁仲可以享受15年嘅免費教育。第三，香港沖廁所咧係用海水㗎，因為淡水咧要從內地去買，咁所以就要慳啲用啦。第四，香港16歲就可以結婚，咁大部分都會簽婚前協議啦。咁第五，香港買黃金咧就按兩去算，買樓咧就按尺去算。咁內地人咧可以喺香港買樓，但係就攞唔到香港身份啦。第六，香港職場女性高層多過內地㗎，咁完全就唔存在性別嘅歧視啦。第七，香港中學生只上半日嘅課，咁下午咧就做手工學實踐，咁3到4點就放學㗎啦。第八，香港出租車就貴到肉赤啦，起步就29蚊啦，咁過海過橋都要收費㗎。第九，香港餐廳就有服務費嘅，一般咧就10%，咁俗稱咧就加1啦，咁埋單記得睇清楚。第十，香港只有身份證就冇戶口簿嘅，出門就一定要帶身份證，街頭阿 Sir 隨時都會抽查㗎。咁呢10個唔同嘅點，邊個最令你意外呢？評論區話俾我知。